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 Daisy，今日同你介紹大圍名城3期一個中層單位，787尺，總共3房1套，業主而家係放緊賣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就係客廳嘅位置，分開咗左右兩邊嘅。咁啊，飯廳位咧呈長少少嘅，咁啊，如果擺個長台，你可以擺到6至8人嘅餐台，咁有對流。你睇到呢個對流窗，其實呢個咧就係密封咗嘅，實際上就係呢度嘅通風器。不過其實好多人係中意將呢度封起咗，做一個飾品櫃啊。客廳嘅位置都幾闊落㗎，可以擺到3人嘅大梳化、電視櫃。單位嘅門口入嚟，咁啊左手邊咧係一個儲物房，當然都可以做一個工人房啦。咁嗱，我哋睇呢個走廊位置啊，有足夠位你可以整得鞋櫃嘅。再過嚟就係一個廚房，廚房嘅積就幾好用嘅，絲絲正正。而家有個 U 型櫥櫃啦，嗱，唔好睇呢度嘅裝修啊，因為都幾舊啊。你真係千幾萬買翻嚟嘅話，一定要重新執過晒嘅。咁最緊要你睇呢個積啦，啱唔啱利用，同埋名城呢個位置非常之方便，大圍站上蓋物業喎，雙線匯合。嗱，呢個就係飯廳位啦，啱啱介紹過嘅客廳位置。景觀就非常之開揚嘅，呢個係一個中層單位啊！咁我望下啲景觀，哇！呢個就係咁地鐵站上蓋就成個城市景啦，仲有遠處個山景，空氣其實幾好嘅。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就可以留言俾我，我係 Daisy，電話係92070684。嗱，我哋睇入嚟嘅房間啦，第一個客廁。咁其實幾好嘅，佢原則咧就係浴缸，不過要拆晒。嗱，呢度就有個露台嘅，就可以係擺下嘢啊雜物。第一間房，名城咧好多業主啊都會利用呢個窗台做埋張床出去，咁你成個房間咧就會闊落咗好多嘅。第二間房嘅大細差唔多嘅啫，睇下景觀啦。咁間房都開揚嘅。主人套房，咁呢個浴室咧有窗嘅。呢邊咧而家睇到呢邊就可以做到到頂嘅大衣櫃啊。咁呢個房間主人房大嘅 L 型嘅窗，視線非常之好，可以做個雙人大床，3面落地。嗱，你睇呢個山景，哇，好開闊嘅。有興趣即刻打我電話，多謝。